我哋咧就呢個炸彈處理程序咧就簡潔啲嚟講咧就分為咧就有3個嘅步驟啦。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個炸彈咧就係用一啲嘅切割嘅工具咧就係將佢成功咧就係切開佢咧，就令到佢入邊嘅一啲嘅炸藥咧我哋可以接觸到啦。咁啊，尋日講過呢個係一個1000磅嘅美軍嘅一個空投嘅炸彈啦。咁入邊咧就有大概有500磅嘅高性能嘅 TNT 炸藥啦。咁啊，尋日咧我哋大概咧就用咗4個小時左右度咧，就成功咧就將呢一個嘅炸彈咧就係切咗一個大概係有1尺長嘅一個孔咧一個窿啦，就可以等我哋咧就係可以就接觸到入邊嘅炸藥嘅。咁啊呢個時間咧就比我哋原先嘅估計咧就係長咗少少嘅。咁啊原因就係尋晚有非常之惡劣嘅天氣啦，一來你對視野啦，地方會係濕滑啦，對搬置一啲重型嘅裝備或者工具嘅話咧，係增加咗嗰個變數同埋個風險喺度嘅。尋晚落好大雨啦，個地盤咧就有水位係上升嘅，直至係浸到可能係小腿咁樣嘅。咁啊變咗就對現場嘅人員嘅話，個速度一定會係慢啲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喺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做咗好多保護嘅工作咧，就係用呢一個點火嘅方法咧，就將裏面嘅炸藥又完全燒毀。就係話我哋去到今朝11點40幾分左右到啦，我哋就係成功咧將入邊嘅炸藥500磅嘅炸藥係全部係燒毀晒嘅，大概用咗9個小時左右啦。我哋可以成功做到呢個行動咧，其實都係多謝我哋即係咁多個政府唔同嘅部門咧，就係上下一心咧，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咁短時間係可以處理到嘅啫。